嚟一鋪啦！快啲啦！輸唔切咩你哋？我都夠你，食你嚿棍！唉，冇計傾，冇計傾，喂，攞手！快啲打波啊！贏翻呀！咁啊，收到內幕消息。你個玩內馬嚟！信我今次啦，3場8，風前點就贏啦嘅。嗰條錢啊，我都爭咗廿幾萬啊！咪咁啊！少錢都俾唔到。呢個錢都20蚊，想輸埋啊嘛，得你！啊，今次我扮啲新啊！要9點啊！點埋你啊？好。新風超！屌你老母！又係智多星。3萬啊！我有3萬啊！傻咗啊你？3萬，300萬差唔多，拎個賭過啦。但係呢3萬已經夠我還停數噶咯喎！如果我再收皮啊你唔賭，到時冇咗3、4千，見唔到你咪走咯。冇人見你賴喺度噶嘛，你贏咗仲可以俾你當息添啊！到時佢咪唔會嬲我哋偷咗20幾萬咯，用下個腦啦好唔好啊？我已經試過好多次，我唔可以再賭噶。你唔賭？我話你知啊，你唔賭就係輸啦，下鋪會贏，一定會贏，所以我賭咁大，贏翻咁多。呢3萬係天俾嘅，叫我哋攞翻失去嘅嘢，你輸幾多就要贏翻幾多。我唔止係要打嘅喎，佢10倍先叫贏啊！呢個係天意，你越搏盡佢啦，個天都要我哋贏，我哋賭啊！贏咗300萬就夠㗎啦，我夠㗎啦，再多個斬手指。你哋係邊個？入嚟做咩啊？喂！你哋係邊個啊？你想做咩啊？喂！唔好再打啦！係咪有啲咩誤會啊？我嗰30萬咧，冇，真係唔關我事㗎，對唔住啊！求你放我冇，真係唔關我事㗎，冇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攞咗去賭啊。不過開頭我都贏啊！我唔知啲錢係你㗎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！求你放我，真係對唔住，冇下次㗎啦！賭唔賭？